咁以下咧，我就會介紹呢個作品啦。其實呢個作品叫布倫天號啦。咁喺1950年嗰時咧，當日本打仗嗰時，我哋係掠奪翻嚟嘅一幅油畫嚟㗎。咁其實我哋當展出呢份作品嘅時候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個背景係好多龜裂嘅裂紋，其實係即係修復咗好耐。你就可以行近啲睇下，真係好多裂紋㗎，見唔見到？係啊，當時我哋收翻嚟嗰陣時咧，個背景咧，即係個天空係好深層啦。之前嘅原色同埋層次感咧都比較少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就用修復嘅方法啦，就用一啲溶劑同埋手術刀咧，除去舊嘅顏料啦，之後就同埋喺後面就支除咗啲老化嘅畫紙啦，跟住就再用一啲聚酯嘅畫布同埋粘貼劑咧，喺油畫嘅背後咧塗一層底㗎，跟住最後就噴上一個保護光漆同埋顏料嘅層缺損嘅地方啦，油翻一啲，同埋填咗石灰同埋膠水混合物啦，喺幅畫度。最後就用一啲優質嘅水彩啦，同埋修復專用嘅顏料，將畫面缺失嘅地方填翻好啲，所以我哋而家先睇到咁靚，同埋有翻層次，同埋顏色鮮豔對比較多嘅顏色啦。咁不如我講下，其實呢個作品係想講啲乜嘢啦？其實呢幅嘢係想話，呢個係呢艘船係參加過第一次鴉片戰爭㗎。咁你都會見到佢係有英國嘅國旗啦，咁就係當時咧就係呢個船係靠風帆去做動力啦，同埋呢艘船係比中國更大嘅強力，即軍力好龐大，係比中國更大嘅呢艘船。咁我哋都見到啦，佢呢度船嘅身邊有72支炮，當時已經算好勁㗎啦，同埋係有3層嘅炮係啊，甲板，仲有其實佢屬於係最高級啦，喺當時鴉片戰爭喺英國嗰度係算最高級。同埋而家我哋尖沙咀嘅白蘭天道咧，都以布倫天號咧命名㗎。咁第二幅啦，就介紹就係佢哋好多時佢有參埋個人咁咧，係啊。咁就又等我介紹第二幅作品啦。其實呢艘船咧，我哋覺得佢嘅特色係比較特別㗎。大家你見唔見到佢嘅船頭？大家可以近啲嗰度。唔係啊，佢個尾好似嘅，不過係啊，個尾好似，但係你哋會見到係呢個頭呢個尾，知唔知？我都初頭都分唔清點解呢個係頭，呢個係尾咧？係啦，因為有對眼啊！其實大家都知中國係比較迷信啲、比較傳統啲嘅啦。大家聖詩嗰時都會見到有隻眼係點睛，就等於佢哋都會覺得船前面有對眼就可以航啊，即係航道啊，行得好似暢順啲，好似無風無浪咁樣，好順利咁樣行啦。咁而佢嘅船尾咧，都會見到有鷹嘅，當時同埋一啲中國自己代表吉祥嘅圖案啦，係啦。同埋其實呢艘船咧，其實用嚟做咩咧？係商船嚟㗎，佢哋係運載絲綢啦、茶葉啦同埋陶瓷等等呢啲嘢啦。因為外國人係睇中咗中國人呢啲嘢。當時咧，呢個咧又可以稱沙屁股㗎，我哋叫佢，同埋佢係有8000噸嘅排水量啦。裡面呢度咧有1000個水手，係啊，8000噸嘅排水量，係啊，好大㗎嗰時好似
100個水手，sorry 啊，100個水手。係800噸嘅體重，哦，但係以當其時嚟講都係一隻好威水咯，因為係中國製造。而家啲轉眼都唔知咁。係嘛？呢個我又唔好到我又覺得好難買。會唔會揸去邊啊？去翻去英國、外國嗰邊。其實咧，佢係第一艘嘅，佢叫奇英號，係第一艘嘅商船，係繞過非洲嘅好望角。係啊，裏面有14個船員咁樣啦，其實佢係咩324日由波士頓去過倫敦㗎，係由波士頓去過倫敦。好啊好啊，佢喺